嗱，兄弟，呢個 Mavic 咧個鏡頭咧可以360度轉嘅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去啟動呢個功能咧？我哋首先將個遙控咧連接咗架飛機先。嗱，連接咗之後咧，我哋喺遙控嘅畫面右上角咧，你會見到3粒點嘅嚇。我哋撳一撳3粒點先。嗱，喺頂頂嗰度咧，安全啦、操控啦、拍攝啦、圖傳啦，關於係咪？我哋撳操控。喺操控嗰度咧，我哋褪到最下面，你會見到遙控器自定義按鍵嘅嚇。我哋撳一撳佢，去到呢度之後咧，嗱，去到呢度之後咧，你見唔見到呢度右撥輪啊？右撥輪咧，我哋校咗雲台橫滾啊，其實喺呢度嘅雲台橫滾。咁我哋撳咗之後咧，嗰個雲台咧，當我哋撥動呢個右輪嗰陣時咧，佢嗰個鏡頭咧就會轉嘅。嗱，譬如好似係嘛，即係咁樣咯嚇。咁佢個到時你錄嗰陣時咧，佢成個畫面就會360度轉嚇，好過癮嘅。嗱，咁除咗呢一個右撥輪之外咧，咁我哋仲見到C1 鍵、C2 鍵、C1 鍵、C2 鍵喺邊度咧？就喺遙控器嘅後面。呢個係 C1 鍵，呢個係 C2 鍵，係嘛？你 C1 鍵咧，我就會揀選咗雲台回中同埋朝下咯。即係意思即係話，如果我撳個 C1 鍵嘅話咧，佢個鏡頭就會90度向下。我撳多下咧，佢就會去返原先嘅角度啊。咁另外呢個 C2 鍵就係定速巡航咯。嗱，我唔知各位兄弟有冇玩拉佢。咁如果有玩拉佢嘅話咧，呢個掣好好用嘅。當你飛緊嗰陣時候咧，你成日推住個槓桿咧，其實都幾攰嘅。咁你撳咗個掣之後咧，佢就會根據當時嗰個速度咧，一路向前飛。咁你唔成日唔使推住個桿咯，係嘛？咁希望呢啲少少嘅資料幫到大家啦。